無論大小事情都需要依法辦事，合情合理。理髮線節目主持黎樹坤、趙聖宇。理髮線係由列治文福滿樓海鮮酒家、Sundead Master 露台師傅贊助播出。歡迎大家翻嚟今日最後一節嘅理髮線啦！直播室入邊繼續係有主持 Jeffrey、趙聖宇同埋黎樹坤阿 Ben。我哋今日嘅律師係謝國星 Ivan 嘅 Elmo 哥哥仍然係同我哋做 operator 歡迎大家嘅電話60426712320。李女士仍然喺電話旁邊同我哋傾下頭先嗰個情況。但 Ivan 好似有少少補充㗎，謝律師啊，話你係咪有少少補充想講一講啊？因為頭先嚟提問啦，有冇個 agency 有冇個部門啊 ，somebody to talk to 可以 make 嗰啲銀行咧 enforce 佢哋個 rules and regulations 啊？但係全加拿大啦，因為 Bank Act 係 federal law 嘅，唔係每個省有另外一個條例嘅，係 Bank Act 係 federal。有一間部門咧係叫 Financial Consumer Agency of Canada FCAC。嗱，關於喺邊度啦，點樣溝通啊，點樣揾啦，嗰啲表啦我唔知，但係呢個部門啦係 it's almost like a ombudsman， 係佢啲責任啦係 make sure 嗰啲 banks 係 follow 佢啲 regulations，including how they charge for things，including the fee。所以咧，但係點樣啦，嗰啲 timeline 我唔知，但係有呢個部門。上網揾下啦 ，FCAC。FCAC 等等啊，謝律師，等一陣先。李女士 ，FCAC 就係呢個投訴部門。如果你有嘢投訴就好啊，我都希望唔好去到咁即係去到嗰度。你同銀行去問下佢哋，俾佢哋解釋俾你聽先啦。即係合理嘅，因為其實即係講合唔合理嘅嘢啫。其實我都希望啦，都係我自己有少少 overlook 嘅，即係我又冇，因為我都冇去日日咁即係每個月上網。但係我都覺得，但係佢亦都冇乜嘢話特別嘅信件，即係話俾我聽我而家要去 charge 你，或者係點樣樣，即係冇呢啲咁嘅。有冇 check email 啊？有冇 check email 或者喺上網你個 bank account 裏邊 log in 咗之後有啲 notification 啊 mail 有冇 check 過嗰啲啊？應該都冇嘅，其實係啊，同埋因為我記得佢嗰陣時有啲嘢咧，佢都會成日咧就話，反而佢就話有啲咩佢哋轉咗一啲嘅唔知佢個 interest 咧就唔係咁高，咁成日俾呢啲咁嘅嘢，但係冇話即係話你話嗰啲係信件定係 email 嚟㗎？嗰啲係信件嚟嘅。係咯，咁但係你 choose 咗 digital 啦嘛。咁之後就冇呢啲信件㗎啦。你 choose digital 佢就會 digital 俾你，你可能要自己 log in 翻你嘅 online banking 嚟睇㗎喎。呢個嗱唔係 digital 嗰啲咧，就係我 electronic 去做嘢啫。但係佢有咩 official 嘅嘢，有啲咩特別嘅 announcement 咧，佢通常都有個信嘅。咁唔係 electronic 佢嚟嘅。咁呢個係佢哋嘅運作啦。我要咗所知。unless 我即係我唔知道啦。咁即係想我要 clarify 翻。不過問題就係話我。就講書文，我真係唔知道呢樣嘢咯。咁佢都有 record 睇到我會唔會有啲accessible 或者係點㗎嘛。But anyway，thank you so much。我真係想知道嗰個程序或者係個點樣樣。係啦，FCAC 希望好快脆就去解決咗呢個問題啦。OK，好多謝你多謝你電話嚇。好，咁我哋接翻阿謝律師上嚟。Hello，謝律師。有冇嘢補充呢個 case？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好快脆咁樣，我哋仲有5-6分鐘時間，將頭先個7個我哋要知道同合作做嘢嘅，俾啲 example 要 elaborate 下。因為好多嗰啲7個嗰啲要求咧喺 agreement 係有好多 interrelationship 嘅。For example， 頭先啦，如果你一個人想離開I want to leave 要求咧對方嘅其他嗰啲屋企人係 buy out 啦，所以應該係有啲 example 嗱，通常我叫嗰啲客咧first problem 係值幾多錢 ？How much？ 你個身份一個 ownership interest 係值幾多錢？所以我應該係寫低有個 rule。第一請一個或者whoever owner 願意嗰啲設價錢咯 ，then no problem，everybody agrees 係冇問題啦。但係多數個 case 佢唔係有個 agreement 一方係話咁多錢，但係另外話太高啊，太少啊。所以咧 ，first of all 寫低喺 agreement， 請一個real estate appraiser 出嚟，個人夾埋錢300蚊3個人或者1000蚊搞掂晒，整一個估值出嚟㗎。and 聽 follow that 嗰個 appraisal， 所以你有個 price price 係話諗覺得係高或低whatever， 有個 appraisal，everybody pays，and then 係有個錢嘅。
如果一方話我唔願意呢個 appraisal，OK 算啦 ，2 appraisals and take an average， 2個 appraisal 啦先係取第二，所以3個 appraisal divide by 3。But at least you have an average，所以咧有個 rules on the price 呢個 one example 嘅。係嗱，另外一個係 default。如果其中一個人應該係有夾埋錢啦，俾個地稅，但係或者唔夠錢嘅，但你有時間啦，有30日嘅時間咧，應該係賠翻俾其他一個屋嘅 owner 啦，俾翻啦。因為如果太耐啦，有 opportunity cost 嘅，你應該有啲罰款啊，或者錢啊。或者30日咧，超過30日啦，開始有加利息嘅，係咪？所以你有6個月後尾先還晒，屋企有利息加埋 on top of their share， 因為唔 unfair 啦。如果其他 owner 係出錢先，佢自己啲錢去出咗啦，唔可以用得㗎，right？所以得其中一個 example，add interest cost， 同埋如果最尾啲都唔俾啦，6個月都唔俾啦，你話 OK。如果係賣咗嗰時候，應該係分嗰啲 sales proceeds 1/3，但係喺嗰度告示啦，deduct from 佢 share 啦，全部佢啲爭幾多錢，同埋個利息添 on top of it all， 所以咧，後尾咧係公平嘅 at the end of the day。所以呢個係另外一個 example， 你 put in a clause 喺個 agreement 裏邊，所以佢好清楚嘅。Now one thing too， 我想講啦嚇。關於個屋啦，係有長命契或者tenancy in common 嘅。嗱，好多人話如果長命契冇辦法，我自己個屋企人都唔收分。如果我唔喺度嗰時候啦，係自動俾其他，唔使怕嘅，因為都可以有其他嗰啲手續，其他嗰啲 agreement， 除咗個 co-ownership agreement， 所以寫一份叫個信託書，叫 bare trust agreement。你可以寫低我係登記假如咧33%， 但係我唔喺度嗰陣時唔會係自動俾其他屋企人whoever's on title 佢係我份啦，係分俾咗我自己個屋企人。登記前途廳係寫低長命契，所以咧轉契個時候咧唔使俾個 probate fee， 唔使做個 probate嗰啲手續，等1年後先進啊。但係其他 ownership 嗰啲剩翻啲人啦，係有另外一個合約bare trust agreement， 話佢應承啦，收到個塊地個時候咧，直啦佢又 hold 住個3/1俾佢個 the partner 啦，佢個其中一個 owner 唔喺度，係俾佢自己個屋企人嘅。所以 there's other ways to get around 嗰啲 problem 啊。Every problem 有一個 legal solution 㗎，所以for example 有人請我嗰時候咧 I think of many different ways for every single problem 有另外一個方法搞掂㗎。OK， 明白。即係有問題，即係成日啲人講㗎啦，咩 solution 一定多過 problem， 即係解決方法一定多過問題嘅。當然咁未雨綢繆啦，預 plan 好，整好 agreement 嘅話，咁起碼你會知道有呢樣嘢好多方法解決嘅。聽得多我哋理髮線又會知道有好多方法解決問題嘅。係啦，啱啦。好，今日時間夠晒，好多謝 Ivan， 多謝 Jeffrey， 多謝 Ben， 多謝 Ivan， 多謝 Alfred 哥哥。如果大家頭先我哋嗰個鐘頭啲嘢聽得唔係好清楚嘅，今晚12點重播，係繼續聽下啦。OK， 下個禮拜再見，拜拜。理髮線係由列治文福滿樓海鮮酒家、新 Dead Master 露台師傅贊助播出。